市民。家俊啊，開咗啦！燒賣狂魔又食燒賣，殺飯，會唔會有人睇到呢條片就會覺得我人好笑？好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uki 安怡。我係 Chris 林俊琪。今日就係我哋台慶嘅第一日排嘅。今次台慶咧就好榮幸啦，有份參與 opening 嘅演出啦。Chris 同埋我咧都另外除咗 opening 之外咧，仲有一 part 分別係嗰個係藝人之路啊，呢個真係值得一提，我覺得係。係啦，咁我嗰邊咧就係音樂劇啊。好榮幸同你同台演出。係好勤力嘅 Yuki 醬啊！你哋傾下偈啦。你知唔知你哋要做咩㗎？我應該係彈吉他，佢都係彈樂器。你唔係跳舞咩？佢唔係㗎，佢哋兩個係表演音樂，我哋先係即係全部人都係跳舞。 GM 咯。我想講我最 weak 係跳舞咯。係咪一 pair 啊？想你哋，同埋佢係彈琴嘅咩？扮彈吉他啦，而家變咗扮彈琴嚟㗎。你做咩話俾人聽？剪咗佢，剪咗佢。聽到 GM 嘅聲音，有 Sophie 醬啊！喺便利店見到呢個好得意，我想買俾你哋。真係㗎，多我哋應呢個反應。點解我講㗎？因為你都唔中意黐膠布，你黐到啦！係葉倩文送俾我㗎。點解你咁好嘅葉市民？係咯，你有冇好嘅？我聽到你啱啱嗰班咁難聽嘅聲，如果有我係唔會送。好得意因為我知你唔係特別中意，所以我冇買俾你。係我嚟做乜嘅咧？好勁啊 ！GM 咩都識。我想講你係咪東華？要啊，但係好搞笑喎，關關我同 Matthew 唱歌。嚇真係㗎！都想咩？家俊啊，我開咗啦。你信息等到我哋屋企，好似問候你同埋收你數咁樣。係啊係，佢要搖啊搖啊！見到最喜歡靠着你。一開始嚟了咯嗰邊啊，其實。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去咗迪士尼，我哋有影過呢張相，有啲經驗。Charm 好 charm 啊！佢唔搞笑原來咁 charm。Simon BB，我今日矮咗好多啊！你覺唔覺？我唔覺喎，你不嬲咁矮嘅。我哋有 GM 哥哥車我哋翻，GM 哥哥都係人美心事。他們換咗車，好唔好揸？勁好咋，我見到俾大家睇下個心足球。有芭比，依舊芭比，跟住後面有蝴蝶結，跟住軚盤係粉紅色。好，再見。Hello，又係我啦。咁我哋琴晚咧，其實就練到大概凌晨12點左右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晏晝12點咧，咁就再翻嚟呢個排舞室嗰度排練。咁而家我哋已經係排練進行中。啱啱我哋就已經 mark 咗一次舞啦，因為我哋每個人負責嘅 part 數都唔同，所以而家佢哋努力嘅時候咧，我就有少少時間可以睇下我回家嘅劇本啊。我睇咗個劇本，然之後揾 Chris 播對戲。公園水池，得我同你咋？其他人咧，佢係熟。佢哋應該就到嘅咯喎，等多陣啦。風少話想搞船 P，雖然而家落水係凍咗啲，但係我好好奇你睇啲咩泳衣過嚟，即有風扇。我哋而家因為應該都冇我哋嘅事，所以諗住去食個西多士先。不如睇下有冇燒賣，西多士有啲過分。燒賣其實都一樣嘅啫，你唔好以為燒賣熱量好低嘅，燒賣熱量都好高。你想食咩話？想試下個沙翁，我未食過。試下咯。點呢個燒賣？佢呢個燒賣狂魔又食燒賣。幾錢啊？
買咗啦。原本佢好似想喺度食，佢最後竟然好犀利咁樣忍咗口。我唔想台慶嘅時候嗰個 opening 咧就見到一個包咁，好似江之龍咁。呢個係新聞女王時期嘅我，呢個係江之龍時期嘅我。哇！包到〜我唔想台慶嘅時候我就係咁嘅包樣。我哋翻嚟，究竟大家有冇嘗試揾過我哋咧？我估係冇。今日係第3日台慶嘅排練，今日人才仔仔，阿人表示可怕，好多人，而家排緊 opening 嘅，應該係第1 set 係嘛？歷時2個零鐘度啦，第3日嘅 full one 咧就結束啦。因為我哋未有樂器喺身啊嘛，咁大家咧嗰啲 part 跳得好勁啦，跟住我哋兩個咧好似高流咁樣行出嚟扮彈啦，空氣吉他咁樣。見到人哋咁型嘅時候，哇死啦！我哋兩個係。到期時有吉他咧就應該 OK 嘅，我哋喺我哋嘅方面就發晒我哋嘅魅力，散發我哋嘅魅力，撒翻嘅撒翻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啦。拜拜，今日到此為止，攰啦。今日咧亦都係做一啲同台慶有關嘅，不過今日咧就唔係排練啦，而係有一個事前嘅拍攝咧，咁就係放到時正 show 嘅時候咧就會播放嘅。冇人，今日係拍綠幕啊！攤開隻手，係啊，攤開就可以變咗2支槍啦。槍擺喺呢一個位。夠高啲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可以嗎？可以啊！哇，好感恩啊！突然間覺得自己好優秀，一個跳舞白痴竟然可以即刻學到呢個。擺1、2頭放手7、7、8。1、3、4、5、6、7。OK。1、2、3、4，一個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冇事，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可以，好，下個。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騎劫去到 DJI。係可愛同型格嘅代表。收工啦！好大壓力啊！而家我點解？見到你要跳舞，係啊，你都要跳噶啦。死啦！我今日唔知點解學得好快。我學得好慢，希望佢唔好俾啲咁難我。試一拍攝完畢，而家再去試衫。恭喜你成為咗面無聲音嘅一份子。掂啊！咁啊試衫啦，而家翻去搵 Chris 睇下到佢未，佢搞掂咧，我哋就一齊出觀塘再試衫。咁啊，我哋紅地氈套衫啦，要自己安排嘅。我同佢咧就搵咗一間喺觀塘嘅服裝店，咁就約咗今晚黃昏嘅時間咧就去試啦。而家到 step 啦，都係延後延埋，佢嗰啲好似難好多。而家先到 Chris 拍啦，但係已經5點鐘，本身諗住一齊出觀塘啦，而家變咗得我自己出去借衫咋，傻仔。到咗試衫嘅地方啦，係一間好靚靚嘅婚紗店，已經擺咗啲款出嚟俾我試啦。好靚啊！呢個我中意呢隻色啊，佢係開叉有啲短裙款，呢件都好好睇啊，玫瑰金。呢條好公主啊，好難揀啊，3條都好好睇。又完成啦，今日就真係做晒所有嘢啦。咁條裙咧，我就亦都揀好咗啦。聽日咧就會排第2個 item， 就係中年好聲音音樂劇。早晨啊，今日咧係11月11號啦。咁大家見到我呢個髮型就知道我係要開愛回家嘅。咁所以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朝早開愛回家啦，跟住咧晏晝嘅1400至到2300咧就係要排練啦。Oh my god！Aaron 同埋 Sherman， 你好！大家見到天色已經夜晚啦，我哋已經排咗幾個鐘，我哋排咗2點咧5個鐘，跟住而家放飯，我哋嗌咕嚕肉。好啊，我都係諗住咕嚕
肉，跟住一個飯 share 你食。咁飲杯檸嘅茶。終於練完啦，而家咧係呢個9點半啦，俾完定時間咧就早咗1個半鐘，差唔多。總之我哋就係排到11點，翻去休息下，然之後後日咧就會再排啦，到時再拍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 新的一天，新的開始。今日咧係有一個音樂 show 記招啊 ，Sherman， 你哋四，我哋呢幾日都係咁見咯。你練成點？好攰啊！因為我琴日去咗澳門拍劇，之後翻屋企練，跟住今朝我要開工，跟住之後先過嚟。哦，今朝開咩啊？開 hands up 啊！係喎，你仲係 hands up，你好似做咗好耐咯。係啊，冇錯。當 hands up 需要我嘅時候，我會翻去。成個記招搞掂晒啦，亦都做晒訪問，而家咧就繼續接住去排練啦。咁喺排練之前，我想上去大鏡嗰度睇下有冇菠蘿包。我無啦啦勁想食菠蘿包，唔知搞乜。我咁樣喺條 vlog 度同大家講咗，我偷偷走去買包，唔知會唔會有人睇到呢條片就會覺得我曳。但係好肚餓啊嘛，唔食飽邊有氣力跳咧？係咪先？買到啊！我要表演呢個用刀叉食佢。係啊。蒸熱咗幾好食，而家即刻落去試晒。只不過係喺間公司度行，已經覺得好似有啲虛弱嘅感覺。Hi，Ivan。Hello， 喂 Yuki， 喂，今日搞咩啊？已經娛樂新聞台係上身啊嘛？介紹翻，其實 Ivan 咧係我同期訓練班嘅同學仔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 蕭文樂，就喺娛樂新聞台嗰度。冇錯，同埋佢自己咧都有經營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得閒上去呢個 Ivan 蕭文樂嗰度睇下啲 travel 啊，帶大家去旅行。我覺得你啲片真係非常之好，勁有呢個資料性啦，又講啲嘢好中 point 啦，又不失呢個娛樂性，非常有參考價值。多謝，哇，好大頂高帽咁樣冧落嚟。唔係啊，真心㗎，真心㗎。咁你而家係等採訪？係啊，依家採訪下你先啊。我採訪你嘅。咁你今次呢個咧？你呢個係做咩角色啊？到我問翻你啦。呢個係做啲衰女包。你嗰飯我係嘛？係啊，由入行到依家為止都 keep 住做衰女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新的一天啊！大家見到我嘅練習場地咧已經轉咗，我哋而家做緊最後嘅調整。排完我哋嗰場啦。而家去食個 lunch 先。你未食 lunch？我連 breakfast 都未食。今日病好未啊？仲有少少啊，跟住 Chris 都病咗啊。因為你哋會一齊病嘅。啊，因為我哋相處得多咯。OK， 好啦。你知唔知你都病啊？3、2、1，音樂直播。今日終於排完啦，而家係5點零鐘左右啦。Chris 咧就6點會返公司就排佢個 part 嘅，我就見時間差唔多就喺度諗住等下去見下佢一面。好，仲 Kit 你遲到喎，又話6點，而家6點半喎。好啦，咁我俾低支嘢你咯，你照顧自己啦。好啊，我要出去搭車啦。好啦，拜拜。今日咧已經係1月17號啦，咁仲有2日就係台慶啦。但係今日就比較趕嘅關係咧，所以就冇由一開頭拍俾大家。咁但係啱啱都 take 咗少少footage，其實好多嘢都差唔多清楚晒。TVB 58歲生日快樂！呢個時候，我好感動啊！佢哋一唱到咁上下嘅時候，TVB Happy Birthday！早晨，轉眼間已經係台慶，哇！但係今日係超級凍。頭先啱啱睇天文台，好似話今晚最低溫會去到13度，跟住女仔們就會着嗰啲即係都小性感啊嗰啲嘅晚裝啦，非常之少布啦。我都好少布㗎。你又好少布，但係咧凍還凍，個天氣太乾燥啦，我喉嚨係要 keep 住長期補水嘅狀態。佢又病病地啦，跟住又惹到我少少啦，所以我哋兩個一個喉嚨痛，一個氣管敏感。好。預先講定，名車啱啱先換完車，如果你中咗呢部，你會點咧？我會，你會好
好開心。會好靚喎，發有少少粉紅色紫紫粉粉紫紫。呢個就係我哋今天的大獎。早晨啊，睇見認得我啊，大家認得你個袋同埋頂帽。未開始已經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先排咗 closing 尾拍。Good show。哇！我哋企咗好耐，排晒 opening 企位、closing 企位，而家要即刻衝去換衫。驚啦！我仲未化妝整頭啊！我哋仲諗住影相，唔知影唔影得切咧。我哋第一個任務就係一定要影咗相。台慶終於結束啦，再一次祝 TVB Happy Birthday！而家咧，大家見到化妝間咧已經空無一人啦，證明咗咧大家都已經好急急腳咁走咗。而我咧亦都冇乜時間去再拍片俾大家睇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我做成點嘅話咧，歡迎你哋去 MyTV Super 嗰度重溫一下。我而家快脆換翻件衫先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我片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。仲有我 YouTube channel 已經開咗會員制度噶啦，大家快啲加入成為螺螄粉，支持我嘅創作啦！我哋下條片見。